今日咧我就嚟咗呢個醫院 CVSKL 啊，咁就會做個身體檢查啦，詳細身體檢查。咁做乜嘢檢查呢？先呢陣間我就會見咗醫生先嘅，醫生咧就會問咗我攞咗一啲身體狀況資料或者家族嘅資料啦，然後咧佢就會建議我做乜嘢嘅檢查。咁佢哋頭先俾咗啲資料我睇啦，咁啊有幾個唔同嘅 package 嘅，咁到時就聽醫生意見啦，跟住之後我先至去選擇咁樣啦。咁其實咧嚟咗馬來西亞1年幾啦，其中一樣想做嘅咧喺呢度咧就係身體檢查。做咩啊？你唔開心啊？我戥你擔心，有啲戥你擔心啊！有咩好擔心啫？你又一把年紀，既來之則安之。又咁耐冇做身體檢查，跟住嚟到呢度又食嘢食得咁開心。因為都接觸咗好多唔同嘅醫院啊，睇咗好多唔同資料咧，喺馬來西亞呢邊做身體檢查咧，喺亞洲區、東南亞區嚟講咧係數一數二嘅。所以今日咧我就會將成個過程都影俾大家睇，好詳細咁樣，咁大家咧就可以參考下呢邊嘅身體檢查係點樣咯。好緊張啊！好緊張啊！我呢個係心臟方面嘅醫嘅方法啦。另外就係佢哋睇到你嘅嗰個前列腺有個影。呢間醫院呢，嗰啲醫生都好出名嘅，好專業嘅。咁佢有唔同嘅醫生啦，有馬來西亞人嘅醫生，有華人醫生，亦都有印度人醫生嘅。咁但係大家咧又唔使擔心嘅，佢哋全程都有翻譯嘅。Mr. Ye，可以見醫生就。哦，好好，唔該唔該。好緊張啊 ！Hello，Hello。Have a seat. Hi. Oh, sorry. Sorry. Good morning. Good morning. Good I'm morning. Dr. Ture 啊，心臟醫生啊。我哋廣東話少少啊。少少，好犀利。So 而家 any symptom 啊？冇辛苦㗎。基本冇乜嘢嘅，但係我覺得自己咧嚟咗馬來西亞之後咧，食嘢肥膩嘢可能多咗啊。有時有時其實我覺得有少少感覺冤下咁樣嘅，即係呢啲胸口位，唔知係咪因為要嚟見醫生所以緊張咧？未必他們是唔可以勁啦，放鬆啦，唔可以勁。但係我覺得食得嘢多係，因為我肥咗好多嚟，有一年幾。係肥咗。透氣有辛苦嘛？唞氣冇乜嘢嘅。冇痛啊？冇痛。之後 OK。運上嚟。OK。呢個覺得想睇下你嘅骨節、關節嗰啲嘅，同埋要聽下我講。都麻煩你將你嘅上身換去白 T 恤啦。OK， 下身唔使換。下身唔使整。搞掂。我以為係換好似醫院嗰啲係一件靚嘅 T 恤嚟嘅。跟住我要飲啲水，陣間要去廁所，飲大杯啲先，如果唔係陣間去唔出。其實我一路都冇食過嘢，佢哋話8個鐘頭唔可以食嘢啊嘛，咁我以為水都唔可以飲。啱。4月29號年啊。啱。我哋去攞佢先。好啊，唔該。唔知要入幾多個房間呢？每一個房都有啲緊張。我哋呢度係做乜嘢㗎？驗血啊？哦。你邊度嚟？香港。手術室，92捐咗。要抽幾多支啊？1支夠啦。OK， 你深呼吸啊。OK， 放咗佢，其他放咗佢。睇到啊！你見到呢個阿寶得咩？見到。請讀出嚟。T H U T A V A O X Y。呢度睇得清楚冇？麻麻地嘅，都睇到個 O 咯。呢個咧 T 咯 ，U。使唔使縮圖㗎？normal 啲，冇縮圖。佢會有幾分鐘喺呢度啦。
呢個係 check 嗰啲得嘅，哦，check 嗰啲脂肪啊。係脂肪啊、水分啊。頭先咧入咗去嗰個房咧，唔俾影嗰度啊。咁佢做咩咧？佢就周圍摸下，咁啊 check 下、聽下，跟住又揾啲嘢哼下嗰啲關節咁樣咯。跟住醫生話 very good，冇問題。呢個係做咩嘅？呢個主要冇咧，OK，呢個係主要睇翻嗰個 B 超嘅，睇翻嗰個超音波嘅，睇翻嗰個肝、膽、腎、胰臟、脾臟同埋嗰個下腹部係睇翻嗰個前列腺。哦，OK。麻煩你稍等一下，我哋準備一下先，唔好意思啊。OK。好緊張啊！遮住先啊！Oke, sekarang tarik nafas, pusing, tahan. Thank you. Separuh saja ya, toilet dekat depan sana. Ya. Lepas ini datang sini ya. OK。整咗好耐啊，碌到暈晒，好緊張。但係我先問應該都係醫生嚟㗎嗰個。係啊。醫生啊，所以我問醫生咧，佢話 OK 喎 ，everything。有血壓高嗎？嚇？血壓高？可能一點點。哦。緊張啊！緊張。一點點。緊張啦。嚇？你放鬆。冷靜啊 ，very good。Very good。Kasih ke lemas. Lantai. OK。Handsome guy. Nah. Okay, put inside. Okay, in. Hold. In. 3. Yes, in. Out. Okay, now real one, my dear. Breathe in. Okay, 3, tarik. Go. Yes. Okay, 很好。Good. 再揾多次得唔得啊？很好啊，96%。很好啊。Very good。可以嗎？可以。Okay, good。希望我body 的 flow。玩到頂唔順為止㗎，即係唔係限時間㗎。因為其實你都有睇埋佢個心跳，努力啦，係踩咗啲嘢。點啊？唔得啊19%啊！有一陣入到去嘅話，佢叫你呼吸，你先呼吸，然之後呼係。剛才你講話呢一部 CT scan 嘅機係馬來西亞都有一個第一家係唔錯。我哋呢個2月嘅話先至入嚟馬來西亞呢度嘅，係唔錯。即係呢個係最 update 嘅一個 model。係冇錯，依家係 GE Healthcare 係最 update 嘅。但係佢有咩特別？佢係比較少啲輻射啦，然之後嘅話咧，佢又比較好短時間之內咧就係完成呢個 scanning。所以講咧係即係話喺上邊睇落去嘅，一層一層睇落去嘅，睇得到嗰個病人嗰個肺部啦，同埋心臟嗰度啦，睇下有冇嗰啲變病啦嗰啲嘢係。點樣搞掂啦喎？係啊，好似去咗時光隧道咁啦，嗰啲機器聲。仲有2粒度。好啦，咁就差唔多2個鐘頭喎，差唔多2個鐘頭。咁就做晒所有 body check 嘅程序啦，跟住而家我就等醫生咧，佢哋就安排咗個早餐，有三文治，有個包，仲有杯咖啡，跟住咁陣間咧，我哋醫院呢邊咧都會帶我哋去參觀下其他每個部門嘅，咁希望可以詳細啲俾多啲資料啦，同大家分享。呢度總共有6層樓，我哋要去睇幾多層樓？而家我哋去第2層樓先，第2層樓係全部係專科嚟嘅。呢度係門診啊？係門診咧，專科門診嚟嘅，呢度係 specialist clinic 嚟嘅，係冇錯。所以呢度嘅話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專科醫生先喺呢度啦。所以呢度係一個客廳咁樣樣啦，
係或者有家屬嚟啊，或者朋友嚟嘅話去探病房嘅話，我喺度坐喺度咯。都有個廳，咁大有張書台嗬，冇錯，都有個露台，係冇錯可以吸下新鮮空氣。嘅。全部呢度嘅廁所都係獨立廁所嚟嘅嚇。馬來西亞嘅醫院嘅病房嘅情況我又想八卦問下啦。冇問題。呢度個醫院醫生咧會唔會24小時都有醫生喺度？一定有24小時有醫生。24小時有醫生喺度，係冇錯，一定有嘅。因為我哋有度樓下，我哋呢度有個急症室。有急症室添。急症室係，所以個急症室係24小時嘅。所以係，如果夜晚有咩事嘅話，個急症室嘅醫生會上嚟。然之後佢需要個專科醫生嘅話咧，專科醫生嘅話都會嚟到。係。我哋一個電話一個 call 就即刻嚟㗎啦，都會有。呢一層呢啲幾個病房係主要做嗰個照腸道係照胃鏡嘅，同埋照個大腸鏡嘅喺度，冇錯。呢度係6樓咯。So basically 呢度嘅話咧係照胃鏡同腸鏡。呢度我哋有2間 scope， 即係2間嗰個照腸嘅嗰個地方。呢個係第一間同埋第二間咯。如果照腸鏡、胃鏡，通常嗰個療程使唔使住醫院啊？唔需要，即係話嗰個病人嘅話，之前嘅話咧，佢要控肚。然之後嘅話咧，醫生會指示同佢講係點樣去清下佢大腸。如果係照大腸講，點樣去清個大腸。然之後嘅話咧，第2日朝頭早嘅話嚟呢度即係話辦理嗰個手術。然之後嘅話就直頭嚟呢度6樓，就即刻搞掂啦。即刻同你就照嗰啲胃鏡或者腸鏡。所以呢度我哋有好幾間嗰啲唔同嘅病床，即係話嗰啲病人喺度做咗之後話，等嗰啲麻醉醒咗之後嘅話，佢哋就可以攞報告啦。但係呢個醫生係比較 permanently full time 嚟嘅，即係話可以係長時間喺度嘅。係呢個係Dr. Nyo，就係魏才順醫生。係。我見到你哋係好多都係醫院本身嘅醫生，係比較出邊嘅醫生入嚟有冇㗎？有，都有嘅，都係有嘅。就係呢個醫生都係比較多啲咯。係，就呢個係Dr. Ganesh。Dr. Ganesh 呢個係出邊嘅醫生嚟嘅。出邊醫生係。有時候佢都會嚟幫下呢度係睇症嘅。有時都有好多病人嘅話，而家出邊嘅醫生都係幫手嚟睇下呢度嘅。即係如果有啲病人佢哋揀到你哋嘅醫生就用你哋啊，或者佢自己有相熟嘅醫生都可以介紹有部分可以入嚟。都係介紹入嚟嘅，係。所以呢度係我哋嗰個底層 ground floor 嚟嘅，冇錯。所以 ground floor 呢度嘅話咧，大部分呢度都係有嗰個急症室，係就呢度啦。急症室喺嗰度，係冇錯。所以急症室喺嗰度。所以如果有人嗰啲做嗰啲入邊出院嘅手術嘅話，全部都係喺呢度做。呢度一個靠都喺度做入邊出院嘅手術啦，係冇錯。之後嘅話咧，就我哋有啲病人嚟呢度嘅話係睇咗醫生，然之後去攞藥嘅話咧，所以個範務師就係即係話藥房就係喺拉尾度。喺尾度係冇錯，喺尾度。所以病人嘅話，因為佢哋已經俾咗錢喺上邊俾咗錢嘅，所以直頭落嚟嘅話咧，就係攞咗藥，然之後即刻可以翻咗。係冇錯。所以度講有2間，一間係藥房，另一間咧係嗰啲普通藥房。所以度話即係話你哋可以嚟度買嗰啲普通嗰啲藥，可以嚟呢度買嘅。係。同埋一啲簡單嗰啲儀器啊，簡單啲儀器同埋簡單啲食物啊，或者係其他嗰啲日用品啊，全部都會喺度買得到嘅。係冇錯。個餐廳都有喎。係嗰度隔離嘅話咧，有係嗰個 coffee shop， 係冇錯。我哋呢度嘅話就好似啲少少好似酒店嗰啲 style 咁樣樣，冇錯。咁啲住房病人可唔可以落嚟？係可以落嚟，都可以嘅，可以落嚟嘅，冇錯。可以落嚟飲咖啡嘅。飲咖啡係醫生批准嘅話，醫生批准先啦。批准先係。如果唔係就飲茶啦，嗬。係，如果唔係嘅話就係飲普通白開水㗎啦，係冇錯。同時之間咧，我哋呢度都仲有嗰啲餐廳啦。呢度就係車站咯喎。係車站。過條斑馬線就係咯喎。係，斑馬線就係啦，冇錯。呢個真係吉隆坡嘅中心喎，其實嗬。隔離啫，冇錯。呢個車站係所有路線都經呢度㗎嘛？冇錯，係嘛？所以呢度周圍係咪好多商場啊？都呢度嘅話，周圍有一個商場，就係商場。但係呢度周圍有好多唔同嘅酒店，好多酒店係，即係話如果係外國旅客嚟呢度喺度做 check up 或者係做體檢嘅話咧，佢呢度可以順便係住唔同嘅酒店嘅。住埋呢個附近好方便。冇錯，呢度有嗰個好出名嘅啦 Hilton 啦，同埋 Meridian 啦，同埋有唔適級酒店係嗰個 St. Regis 啊之類嘅嘢，都可以度住嘅。呢度嘅話係方便之外，就係嗰啲人坐火車或者係搭嗰個地鐵站嚟到嘅話咧。就過一條馬路就可以即刻嚟到呢度我哋嘅醫院。機場都直接嚟到呢個站啊嘛。係冇錯，機場都係直接嚟到個 KL Central呢度，係其實係好方便嘅。然之後呢度咧，我哋自己醫院咧有自己嘅一間嗰個餐廳啦，所以
或者係病人或者係家屬嚟呢度食嘢嘅話，即係等緊嗰啲報告嚟食嘢嘅話，都喺呢度食魚鮮嘢都得嘅，冇問題。即係如果譬如我一家人嚟旅行，順便做體檢，都冇問題。咁咪住呢度咯，又方便咯，嗬。冇問題，呢度係最好嘅選擇嚟嘅，呢度係。做咩啊？你唔開心啊？我戥你擔心，有啲戥你擔心啊。有咩好擔心啫？你又一把年紀，既來之則安之。又咁耐冇做身體檢查，跟住嚟到呢度又食嘢食得咁開心，可樂都飲多咗，你覺唔覺得？可樂差唔多咯，游水都冇大，但係食嘢多咗就真咯，肥咗咪因為，頭先同埋運動少咗咯。係咯，行少一路咯。仲有10分鐘。係咯，仲有10分就有結果啦鐘，係咯，我幫你緊張。唔使緊張，有乜嘢咪喺呢度住1-2晚咯，搞掂佢啦。好啦，放心咯。而家我就等報告啦，最緊張嘅時間啦。等報告嘅時間咧就睇下電視啦。呢個係做緊手術㗎喎。腹主動脈瘤，腹主動脈瘤啊，即係話咧，你呢度腹部呢度嘅話咧，突然之間喺度腫起嚟，係冇錯，呢個叫做腹主動脈瘤，冇錯。所以呢度嘅話咧，有2個方法去幫你整，一就係做嗰啲全套手術，就係即係話咁係修補翻換咗佢。另一個咧就唔係就係一個比較微創嘅方法，就好似放個支架落去。都可以嘅。有幾件事我想同你傾下啦。係。咁樣你嗰個做呢個心臟嘅掃描嗰時咧，睇到你嘅心臟又積咗多少呢啲蓋斑啊？咩意思係蓋斑咧？即係講我哋心臟血管本來生出係乾乾淨淨，係咪？一條血管咁樣嗰個血就會好通暢啦。咁樣你多少積咗呢啲膽固醇啲斑痕啊？咁樣點解會咁嘅情況咧？當然上咗年紀，佢自然都會咁嘅情況。不過要睇你到底有冇導因啊？導因即係講有咩 risk factor 整到你嘅心臟會積呢啲膽固醇同埋斑痕啊。主要係5大導因。第一就係燒煙咯，或者好彩你冇燒咯，係咪？你冇燒煙咯。第二咧就係講你家庭嘅基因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導因啊，即係家庭嘅呢啲基因啊。第3就係有冇糖尿病咯。第4就有冇血壓高咯。第5咧就睇你有冇膽固醇啦。咁呢個報告睇到咧，你嘅血壓加埋喺呢個邊緣啊。嗰個糖分暫時我諗住唔需要食咗先啊，俾你3個月嘅時間，我哋出 check 下你嘅 HbA1c 睇需唔需要食嘅。咁樣過咗3個月，我哋再 check 下你嘅血壓，check 下你嘅鹽血，睇下你膽固醇點樣。咁其他嘅身體咧有冇其他嘅嘢咧？大致上嚴重嘅嘢都冇，又冇啦。你嘅肝有啲脂肪肝咯，脂肪肝就係因為你糖分高，膽固醇唔靚，整到你有脂肪肝。如果你運動，個糖分俾你控制得靚啲，呢個脂肪肝自然會消失啦。不過冇咁快啦，要一個時期啦。另外就係佢哋睇到你嘅嗰個前列腺有個影，不過你嘅 PSA 咧。PSA 係睇到你前列腺有冇癌嘅個指數，嗰個好正常啦。所以我諗住暫時唔需要做咩，每一年做一次嗰個 PSA 就得㗎啦嚇。好啦，唔該晒醫生，好嘅。我係 Miss 丹喺呢度嘅營養師咯。平時係點樣煮嘅嗰個肉？多數蒸嘅。蒸嘅多啦。多數蒸嘅。OK，咁菜方面咧又食幾多？菜我食好少嘅啫。好少啊，係啊，有冇呢個份量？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就係咁樣，就係你嘅點啦。控制嗰個碳水化合物嘅分量，你知道有咩係有 carbohydrate 嘅冇？點嘅。而家我減少嘅話，你覺得你可以減少到幾多次？0都得㗎。都得㗎。如果你要我。今日嘅身體檢查咧，就做少少總結，係意料之內嘅。比起之前咧上一次嘅身體檢查咧，就差咗少少嘅，樣樣指數都差少少。咁我自己個人嘅覺得咧就係肥咗啦，
嚟咗馬來西亞飲食習慣唔同咗啦，生活習慣唔同咗啦，同埋呢個疫情影響都好大咯。呢個疫情呢，一年裏邊呢，差唔多都韞住咗，就係韞咗屋企食嘢，韞咗屋企食嘢咯，運動又少咗啦。3個月之後呢，我就會再翻嚟呢個醫院，咁啊醫生呢就同我再 check 一次咯。咁佢又俾咗好多指示我啦，我需要做啲乜，需要做啲乜去改善翻啦。咁我就暫時都唔需要食藥住嘅。咁啊3個月之後呢，如果我啲指數可以維持翻或者靚翻啲呢，就好啦。咁啊下一集呢個續集呢，就3個月之後噶咯喎。所以呢，到某個年齡呢，每年做身體檢查呢，好重要嘅，起碼知道自己嘅身體狀況係點樣啦。咁跟住從而呢，飲食同埋運動呢，都係非常重要嘅。咁我就會要努力改善翻我嘅飲食同埋運動嘅習慣。希望3個月之後有翻個靚嘅報告同大家分享下。點解你對你自己嘅報告滿唔滿意啊？冇得滿唔滿意嘅喎，係咪啊？要面對咁樣啊？梗係啦，我一早就講咗要做翻多啲運動，控制下飲食㗎啦。咁啊，而家更加肯定啦，係咪？咁啊，準備嚟馬來西亞嘅朋友都要留意㗎咯喎，唔好嚟到咧，好似我咁樣咯喎，咁多嘢好食，太多美食啦，控制下啦。